其實嘅話講咗咁耐啦，唔係話珠海冇好嘢，而係嘅話樓市分化嘅話係好緊要。而家以前嗰套咧隨時買隨時升，而家嘅時代咧係唔存在嘅。26年嘅珠海嘅話係一個考驗眼光嘅市場，係啦，咁冇地鐵冇規劃同埋嘅話偏遠郊區嘅唔好買，咁大量嘅供應同埋二手盤咧多到寫出嚟嘅呢啲垂成嘅話要小心。咁產權唔清同埋嘅話仲係一片空地嘅概念區咧唔好搏。珠海唔係個個板塊咧都係咁好景嘅。咁今日嘅話同大家嘅話講透嘅話5大重災區，幫你嘅話避開一啲隱形嘅陷阱。大家好，我係珠海大鵬，歡迎收睇珠海專線頻道。咁經常咧都會有啲朋友問啦，咁珠海而家嘅樓價跌咗好多，係咪嘅話執筍盤嘅時候咧咁其實嘅話呢一個問題咧係要分開兩邊睇嘅。咁珠海有啲地方跌市嗰陣嘅話係俾你執到寶，但係嘅話有啲地方咧跌市嗰陣嘅話只會嘅話跌得更加深，咁甚至嘅話係無底洞。咁前面有啲片咧我都同大家嘅話講過點樣去揀呢個板塊。咁今年嘅話係2026年樓市嘅水退咗，咁邊一個冇着褲呢？即時可以見得到嘅。咁今日嘅話我就用一啲最新嘅數據同大家去講下珠海目前最要小心嘅5大板塊。如果你身邊有朋友諗住喺珠海置業，咁記得叫佢睇到最後，因為你呢一個轉發幫佢隨時慳翻100幾十萬，咁避過呢一個10年都解唔到嘅套住嘅困局。咁我哋嘅話首先最遠嘅講啦，第5個平沙新城。咁呢一個高難講嘅平沙新城呢，26年最新嘅二手房均價已經回落到大約係7755蚊人民幣1平方左右。咁點解話要小心呢？大家成日嘅話買樓咧要睇呢個規劃，但係嘅話呢個規劃同埋呢一個兌現係兩回事嚟嘅。咁平沙新城同邊一個去比呢？同我哋嘅成日講嘅航空新城去比，航空新城嘅話係用咗10幾年，配套做咗9成出嚟噶啦。咁平沙新城咧同期規劃嘅，咁到今日嘅配套落成率嘅話連2成嘅話都冇嘅。咁去到現場你會見到咩現象呢？咁規劃嘅鄰里中心由我哋前幾年去到今日都係嘅話停工嘅狀態。咁大型嘅商場呢係冇嘅。咁你由市區嘅話開車入去嘅話過埋嚟呢個珠海大道，再兜一個大圈，分分鐘都係要成個幾鐘頭嘅。咁最慘嘅係咩呢？係流動性。咁好多呢一度嘅二手盤掛牌成年都係嘅話零成交。咁你話嘅話買嚟退休住，咁退休嘅話係要買餸㗎，仲要話有醫院㗎。除非嘅話你係喺高欄港一啲電廠翻工，咁為咗呢個5分鐘翻工否則嘅話你就係一個自住嘅剛需。咁你寧願嘅話係喺隔離嘅一啲鎮中心睇下啲舊樓好過起碼嘅話係有人氣。咁第4個就係我哋嘅濱海商務區啦，航空新城同期嘅細佬，而家嘅話係仲喺度嘅話係得塊牌，跟住嘅話係去同大家去講一下呢一個嘅話，曾經嘅話有個好好聽嘅名啦，咁叫做航空新城濱海商務區，隔離呢就係話橫琴，對面呢就係機場，咁呢個位置呢係好靚嘅，但係大家嘅話要記住啦，規劃呢家嘢嘅話你要落地。同埋嘅話係唔係話即係得一張紙喺度講，咁同埋緊呢個航空新城呢係同期發展嘅，但係而家嘅航空新城華發商都係已經可以行得噶啦，咁同埋呢個市民藝術中心呢亦都係可以用得到嘅。咁濱海商務區呢26年今日你去到嘅話仲係一片工地，最多嘅話係得幾棟樓嘅話起咗喺度，咁但係嘅話呢啲配套呢基本上為零嘅。咁原本話呢要起一個超大型嘅航空大世界主題公園做珠海嘅迪士尼，後邊呢冇咗，改咗規劃，變翻咗呢個住宅嘅商業用地。
咁同期嘅橫琴已經係變晒天㗎啦，咁佢仲係喺度話食緊塵。對於我哋香港嘅街坊，你買樓最怕呢就係收樓之後望出去日頭話係吊塔夜晚呢係一片漆黑嘅。咁預算差唔多嘅情況嘅，咁唔好話貪呢一個概念，直接睇翻我哋航空新城或者睇翻市區邊皮位，咁起碼嘅話係有一啲落樓就有餐廳。係啦，咁第三個就係我哋珠海嘅保稅區。咁講到呢一個保稅區同埋我哋嘅橫琴咧混淆嘅保稅區咁呢一度話係有二手嘅住宅盤，例如我哋萬科都會四季最慘嘅咧就係成交價跌翻到去15000一平方左右。點解會跌得咁金？因為嘅話佢本身嘅定位唔係話純住宅區，你要分清楚保稅區大部分嘅地係40年嘅產權商業用地。係啦，咁佢係一啲寫字樓公寓以前嗰陣好多香港嘅客戶唔識分，以為嘅話買咗公寓有海景同埋近呢個橫琴好抵。咁但係嘅話呢一類嘅物業唔單止話係冇學區，而且係好多都係冇天然氣嘅。最重要嘅話係二手嘅交易稅費嘅話貴到離晒譜，根本係冇人接盤。咁第二位就係我哋嘅斗門嘅白蕉鎮，呢一個呢就係第2大重災區用26年3月份最新嘅數據，咁白蕉鎮二手嘅參考價均價已經係跌到話去7000蚊一平方噶啦，但係呢一個話係平均數你睇下個別嘅樓盤，時代傾城2期最近嘅成交價單位咧已經係穿咗6000蚊嘅，咁甚至話有個別嘅老舊小區因為話太偏，咁出現咗話2-3千蚊一平方嘅學光價問題出喺邊一度呢？供應太大，珠海嘅樓市同香港唔同，香港嘅話係地少人多，珠海西區咧係地多人少。咁白蕉呢一邊嘅話，一手價嘅話係狂推，咁導致二手嘅掛牌呢個掛牌量嘅話突破咗2800套嘅。咁你想賣樓，同一條街隔離屋隨時嘅話平你1000蚊一尺，搶住走。咁呢一度雖然話係有個招商花園城，生活配套叫到執到，但係嘅話佢冇呢一個產業嘅支撐，純粹係一個睡城。香港人買樓最驚嘅就係你喺你賣樓嗰陣，你發現成條村嘅鄰居都係你嘅競爭對手，呢一度話真係叫白蕉如果話唔小心呢，就真係變做白做一場。咁第一位呢，就係我哋嘅紅灣片區啦。亦係我哋強烈建議大家唔好去掂嘅，就係呢一個紅灣。咁呢一度嘅住宅嘅話，去化周期呢係有幾耐呢？76個月。大家嘅話有冇呢個概念？即係如果你話今日買咗一間紅灣嘅樓，以而家嘅銷量銷售速度，要等超過6年你先至可以賣得晒呢啲庫存。呢一個數字嘅話係成個珠海倒數第一嘅，係橫琴嘅69倍。點解會咁呢？你揸車去轉一圈你就知道，紅灣呢一邊嘅話，大型嘅拆遷安置房，一邊呢就係物流嘅工業園，日日嘅話貨櫃車、泥頭車沙塵滾滾。如你話想話住喺呢度安靜啲結果嘅話樓下嘅話就係倉庫，對面呢就係呢一個物流嘅中心。雖然嘅話佢哋嘅話位置呢其實係好近橫琴，近呢一個南灣，但係嘅話佢令個城市嘅界面嘅話係俾一條高速公路同埋嘅話工業區呢完全嘅話係分割開嘅。咁大型嘅商場、名校全部都欠住先，除非嘅話你係喺嗰個物流園做嘢，你想行路翻去翻工否則嘅話你寧願加多少少錢，移步去我哋嘅南平又或者嘅話灣仔千祈嘅話唔好話貪紅灣呢一度近。係啦，咁有朋友會問啦，咁近十字門嘅話，將嚟嘅話會唔會話輻射到佢呢？我只可以話輻射嘅話都有排未輪到佢，因為嘅話前面嘅話仲有好多嘅話係地喺度賣緊嘅。係啦，咁最後咧再去同家講一下啦，26年珠海買樓咧一定要識揀。其實嘅話講咗咁耐啦，唔係話珠海冇好嘢，而係嘅話樓市分化嘅話係好緊要。而家以前嗰套咧隨時買隨時升，而家嘅時代咧係唔存在嘅。26年嘅珠海嘅話係一個考驗眼光嘅市場，係啦，咁冇地鐵冇規劃同埋嘅話偏遠郊區嘅唔好買。咁大量嘅供應同埋二手盤咧
多到寫出嚟嘅呢啲垂成話要小心。咁產權唔清啊，同埋仲係一片空地嘅概念區呢，唔好搏。對於我哋香港街坊嚟講嘅話，買珠海樓無非嘅話就係想揾一個安樂窩或者嘅話係未來一個退休去鋪路嘅。咁今日呢，我哋話就講到呢一度啦，分享咁多咁呢一條片如果係幫到你呢，記得點讚收藏同埋轉發出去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或者嘅話有任何問題嘅話，屏幕上方嘅話都可以聯繫大鵬我嘅或者嘅話你想話過嚟睇樓隨時嘅話我哋有免費嘅專車安排。咁我哋今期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